SEN 嘅小朋友 ，Linda 一直好努力照顧大家，用愛影響呢個社會。所以我同 Amanda 決定，除咗象人大餐，要再準備一份神秘禮物俾 Linda 一個驚喜。Fish ball！ 哇！勁啊 ！Teacher， 句聲，傻哥哥哥嚟啦！啊！呢家都哇，好開心啊！驚哦！今日知唔知道我哋3個一齊夾歌啊？跟住送俾 Linda 驚喜，好唔好？哦 ，OK。其實咧，我想介紹一下我佢個仔啦，佢叫京岸啦。咁佢其實係一個智障嚴重言語障礙同埋自閉症嘅小朋友嚟嘅。佢就好中意畫畫啦，同埋玩音樂嘅。喺好耐之前啦，即係喺佢6年級啦，咁佢又畫畫啦。咁我哋就會將佢啲畫作咧，咁有啲作品係得咗獎嗰啲啦，我哋就將佢愛嚟做啲 T-shirt 啊、成啊，咁就喺啲融合市集嗰度賣啊。咁我哋喺5年前有一個融合嘅市集嗰度咧，就認識咗 Linda 姨姨。點解咧？佢就特登嚟我哋個市集，就係幫阿京愛賣 T-shirt 嘅。咁後尾咧，我就發覺咧，原來佢咧就一路都係幫我哋啲SEN 小朋友去做一啲工作。佢自己亦都係有一啲寄養家庭啦嘅服務啦。咁後尾我再發覺佢，原來佢係一個癌症病患者嚟，康復者嚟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好感動咯！即係一個身體有咁多問題嘅人，佢自己本身都其實應該要好好照顧自己。佢不特止，佢仲要用更加多嘅時間、心機同埋愛去愛我哋一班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。你覺得送俾咩歌曲 Linda 好啊？好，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即刻練習吧。我只可以講最近啦，有一次就我哋去完一個叫做馬戲團啦咁樣，同校長講係啊，我哋啱啱先去完嗰個馬戲團幾好睇㗎咁樣。咁個校長就話啊，如果我哋可以有啲飛可以俾我哋嘅宿生咧去睇呢啲咁樣嘅馬戲團咧，真係好開心㗎。因為點解咧？嗰啲宿生係冇乜機會出去玩啊。咁所以我又覺得啊，不如我試下問下 Linda 姨姨啦，可唔可以幫手攞一啲飛？咁我其實話校長想攞10張嘅啫，點知咧佢就攞咗50張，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感動。同埋之後嗰啲家長啊都同我哋講咧，啲細路啊同家長都睇得好開心，因為佢哋根本就唔會有機會買咁貴嘅飛去睇馬戲團咯。真係衷心咁去即係代表學校啦，代表呢啲家長同埋小朋友去多謝佢咯。Amanda， 我同京岸嘅表演就練好啦，你嘅大餐準備成點啊？有清心帶翻嚟嘅靈感同埋匠人之魂 ，Linda 一定覺得好好食。咁有信心，睇嚟我同京岸都要加把勁，一定要 Linda 畢生難忘。好感動啊你！有，佢真係好叻啊！